家支持咯，支持唔好叫佢哋唔好再殺人啦，因為佢哋實在太殘忍啦，全世界咁去殺，咁你要幫手咧就係可以抵制以色列，唔好再買佢嘅嘢。細嘅咧就係由唔飲可口可樂，唔食Starbucks，唔食好多美國嘅連鎖店嘅快餐食品，因為全部都係猶太資金。其他如果你係好有錢嘅話咧，就請你唔好買歐洲名牌，所有嗰啲 LV、Chanel、Dior、Celine， 所有呢啲都係嗰啲猶太資金嚟㗎，所以你哋唔好再買，唔好再買嗰啲嘢，唔好再俾錢佢哋去殺人啦，唔該你。我咧就好支持呢位女士嘅運動嘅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咧就要人哋係要公平公正同埋和平嘅。以色列今次咁樣做到嘅話咧，我非常對佢不滿。我都本來我都好愛以色列人嘅，我哋中國以前點樣收留嗰啲猶太難民喺哈爾濱喺上海，我哋對佢哋都好好。但係而家呢個以色列嘅猶太人咧，同嗰段時間嘅猶太人咧，真係好大嘅分別。佢哋好殘暴，完全冇唔及得佢哋啲祖先咁敬畏世人。咁我拍完呢段片嘅話咧，我就會配翻啲音樂上去，咁大家慢慢欣賞，大家心中有個明白，心中。